大家好，歡迎嚟到粵新粵意科技聽新聞欄目。今日係2021年4月14號，我哋先嚟睇一下今日新聞嘅主要內容。FBI 對微軟軟件漏洞展開清除行動，檢測塵埃可以預測新冠病毒嘅爆發。微軟推出新嘅網絡攝像頭同 USB-C 揚聲器。英偉達發佈芯片，可以令無人駕駛汽車算力呈指數級上升。研究發現打鼻鼾同兒童行為障礙相關。英偉達發佈首款基於 ARM 架構嘅數據中心 CPU。下面係新聞嘅詳細內容。4月13號，美國司法部宣布，美國聯邦調查局 FBI近日對微軟公司嘅電子郵件服務器進行咗清除行動，清除咗服務器上面嘅多個後門漏洞。聯邦調查局嘅今次行動獲得咗休斯頓一家法院嘅授權。據悉，微軟公司喺3月份發現咗一個由中國政府資助嘅新嘅黑客組織 Havneon。呢個黑客組織利用微軟公司電子郵件服務器上面嘅漏洞，對幾千個使用微軟服務器嘅網站進行咗攻擊同資料盜竊。微軟公司喺發現呢啲漏洞之後，進行咗軟件升級，修復咗呢啲漏洞，但係使用嘅補丁程序並未關閉已經被破壞嘅服務器嘅後門。喺之後嘅幾日之內，其他黑客組織開始攻擊具有相同漏洞嘅服務器，並且安插咗勒索軟件。美國司法部喺一份聲明入邊話，由於幾百個服務器嘅後門好難揾到同埋消除，所以幾百台微軟公司嘅電子郵件服務器仍然好脆弱。為此，美國聯邦調查局喺得到法院授權之後，進行咗清除行動，通過網絡向微軟服務器發出命令，刪除咗服務器上面以前黑客留低嘅惡意軟件，並且關閉咗服務器嘅後門。據悉，呢個係聯邦調查局首次喺私營公司網絡受到攻擊之後，採取措施清除網絡。助理司法部長約翰德密斯表示，呢次行動表明司法部會使用所有嘅工具，而唔僅僅係靠起訴手段嚟清除黑客活動。俄亥俄州立大學嘅研究人員近日喺科學雜誌 M 系統上面發表咗佢哋嘅一項最新研究成果，稱通過檢測塵埃可以預測新冠病毒嘅爆發。研究人員表示，佢哋嘅研究表明，新冠病毒嘅遺傳物質可以喺塵埃入面保留長達1個月嘅時間。喺有新冠病毒患者活動嘅建築物之內，佢哋喺97%嘅大火粒塵埃樣本同埋55%嘅表面拭子樣本入邊，都檢測到新冠病毒嘅遺傳物質。研究人員表示，當大家都注射咗疫苗返公司上班之後，通過檢測公司建築物入邊嘅塵埃嚟監控新冠病毒嘅爆發，係一個好好嘅辦法。因為建築物入面本來就要定期清潔，通過喺清潔嘅過程收集到嘅塵埃嚟檢測新冠病毒，比而家使用嘅通過檢測廢水嘅方法更加好。研究人員表示，佢哋嘅呢項研究為監測建築物內人員嘅新冠病毒爆發提供咗一個新嘅途徑。微軟喺4月13號發佈咗新款網絡攝像頭同 USB-C 揚聲器。呢兩款設備都係為咗改善視頻同音頻通話而設計，目的係喺居家辦公時代俾用戶多一個選擇。呢款新攝像頭名為現代網絡攝像頭 Modern Webcam， 將會支持30 fps 嘅1080p HDR 高清畫質輸出，並且通過 USB-A 接口連接。佢係一個入門級嘅簡單網絡攝像頭，旨在用低廉嘅價格為學生或者公司員工提供一個更好嘅視頻通話選項。微軟仲喺機身上面提供咗一個隱私快門同 LED 指示燈，令用戶好容易睇到網絡攝像頭幾時處於活動狀態。而新嘅 USB-C 揚聲器
主要係為微軟會議軟件 Teams 設計。佢甚至包括一個可以啟動 Teams 嘅控制面板按鈕，並且可以對會議進行快捷操作。微軟嘅 USB-C 揚聲器內置全向麥克風同背景噪音消除，以提高音頻嘅質量。揚聲器仲設計咗常用嘅靜音、音量以及通話控制按鍵。近日，英偉達宣布咗最新嘅智能汽車同自動駕駛汽車芯片組 Drive Athlon， 目標係供應俾4級同5級自動駕駛汽車以及下一代高度輔助汽車。預計最快2023年開始向汽車製造商同 AV 開發者提供樣本。英偉達喺 GTC 2021人工智能大會上面表示，Athlon 喺公司嘅內部測試入邊嘅表現，亦都輕鬆咁超越咗上一代好似 Drive Orin 之類嘅產品。測試結果認為，呢款芯片非常適合未來汽車將承擔嘅不斷增加嘅軟件同人工智能工作負載。Drive Athlon 包括下一代 GPU 架構同新嘅 ARM CPU 核心，以及支持安全網關嘅400Gbps 以太網網絡。Athlon 嘅部分魅力在於佢同為上一代芯片組編寫嘅，例如 Orin 嘅軟件堆贊嘅兼容性。呢個意味住汽車製造商唔需要重新設計佢哋嘅軟件，就可以利用新嘅性能提升。馬里蘭大學醫學院嘅研究人員近日喺雜誌《自然通訊》上面發表咗佢哋嘅一項最新研究成果，稱佢哋研究發現，經常打鼻鼾嘅兒童往往患有行為障礙，呢個同兒童大腦嘅多個區域有關。研究人員使用咗青少年腦認知研究項目提供嘅從12000個兒童收集到嘅龐大嘅數據庫，通過統計分析發現，兒童嘅習慣性打鼻鼾同佢哋嘅行為障礙問題之間存在住關聯關係。打鼻鼾次數最高嘅兒童通常表現出比較嚴重嘅行為障礙。研究結果進一步表明，打鼻鼾同大腦額葉多個區域體積較小有關，而大腦嘅額葉係參與認知功能嘅區域，負責解決問題、衝動控制同社交互動。研究人員表示，通過糾正兒童嘅打鼻鼾問題，可能會反過嚟改善兒童嘅行為障礙問題。研究人員建議應該對兒童進行定期嘅檢查，對發現有打鼻鼾習慣嘅兒童進行後續嘅診斷治療，包括診斷同治療造成兒童打鼻鼾嘅疾病，例如肥胖症。亦都可以考慮利用手術嘅方法治療打鼻鼾。4月13號，據媒體報導，英偉達發布咗首款數據中心 CPU。呢個係一款基於 ARM 架構嘅處理器，代號係 Grace。英偉達表示，喺最複雜嘅人工智能同高性能計算工作負載之下，佢嘅性能將會係目前最快嘅服務器嘅10倍。英偉達表示，Grace 係一款高度專業化嘅處理器，主要解決嘅係工作負載問題，譬如訓練擁有超過1萬億參數嘅下一代 NLP 模型。據報導，為咗幫助減少處理器同顯卡之間嘅通訊瓶頸， Grace 採用咗英偉達嘅 NVLink 互聯技術，允許大量數據喺系統內存 CPU 同 GPU 之間移動。英偉達表示，通過將 CPU 同 GPU 緊密結合喺 Grace 嘅架構入面，呢款處理器喺自然語言訓練方面嘅速度將會係英偉達嘅 Selene 超級計算機嘅7倍。此次發佈基於 ARM 架構嘅處理器，係英偉達自2020年宣布斥資400億美元收購 ARM 之後，首次同 ARM 合作。以上就係今日科技聽新聞嘅全部內容。如果鍾意我哋嘅欄目，記得點讚、訂閱同分享。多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期再見。